你好，我係范宇星范師傅英文名叫范揸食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2026年馬年玄空飛星個佈局啊。好嗱，咁樣睇，我又會分開9宮格嚟睇嘅。咁記住喎，呢一個叫屋嘅運，就唔係屋嘅命。每間屋都有屋嘅命嘅。咁屋嘅命咧，我必須要開羅庚喺你個單位度量度，咁我知道你個屋嘅命。而屋嘅命咧，而家行緊呢個叫做九運。九運咧就講緊係由2024年去到2043年呢20年。咁而家係2025年，出年係2026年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以屋嘅命嚟講咧，就會有18年嘅分析嘅咁樣咁但係咧喺玄空飛星流年嚟講咧，我冇入過你間屋睇過啊嘛。入過你間屋咧，必須要我開羅庚同你睇風水先睇到。所以咧，同大家分享咧，就會分享2026年流年屋嘅運係點樣啦。屋嘅運可以咁樣睇。屋嘅運咧，佢會嚟得快，去得快。通常會應用喺咩咧？就應用咧就喺店鋪嗰度會好啲，因為做生意嘅人、做店鋪嘅人，可能個鋪頭又租翻嚟啊，或者佢會係短時間創業，可能係試下1年定2年啊，咁可以用喺公司嗰度會係理想啲。而家居風水咧，最好咧就睇埋屋嘅命會好啲。好啦，咁而家同大家分析啦。咁我就唔會講晒，我就講重點先啦。重點大家留意住個南位，正南位就係講緊係呢一個離火位，呢個就係正南位啦。OK， 南啦，咁呢度就係東啦，就東南西，咁呢就北位啦。OK， 咁所以呢度嚟講咧，就變咗係叫做東南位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西南啦。咁呢度變咗咩咧？呢度就係西北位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嚟講咧就係東北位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為呢個位置我就編排咗落去。咁你見到一大紮符號，大家就會逐個擊破啊。好啦，呢個嚟講咧就係講緊係出年最兇嘅位。呢個講緊係屋嘅，即係每一個風水嘅命啦。2026年啦，記住啊。咁呢個位置係點解會咁兇咧？個五仔五黃位就到咗個南位，而南位嚟講本身係屬火嘅，咁火生土就生活個最兇嘅五黃位，所以大家必須喺你公司嘅正南位要做嘢啦。咁點樣做嘢咧？我哋咧通常咧會係點樣咧？報風水陣咧，我唔會同人鬥風水嘅，因為鬥風水咧係一個唔健康嘅一個安排嘅，即係我擺一啲八卦，你又擺一啲葫蘆之類打鬥，咁大家會產生一個紛爭啦。咁不如我用一個攝嘅方法，令到我自己做好我自己先。做好我自己咧，就點樣做好咧？就話令到我自己一啲好兇狠、好兇險嘅位置化咗佢。好啦，點樣化咧？喺五黃係屬土嘅，係咪？咁咧就變咗咧，就火生土就生五黃。咁變咗呢個南位唔理想啦。好啦，我就將佢化咗佢。點化咧？就土再生金，用金嚟化佢，咁咪得咯。點樣用金嚟化佢咧？你就喺個正南位，正南位可以擺咩咧？可以擺一個大嘅葫蘆，大嘅有幾大咧？就睇視乎你間屋嘅單位啦。間屋嘅單位好大，咁你會大啲葫蘆啦。屋嘅單位細，或者你個 office 或者你個店鋪細咁樣，用啲細啲咯。甚至乎可以擺銅錢，咁可以擺一個綠帝錢啦，嚟化佢。因為綠呢個都係金屬，元年係屬於金嘅，咁可以化咗佢。至於擺邊度要幾大咁樣，咁你到時咧如果有興趣，可以我幫你睇點樣擺佈陣。咁所以我而家就俾一個概念你先，就一定要化。如果唔化嘅話咧，你今年2026年你公司嘅運咧就會係受影響嘅。起碼嚟講咧，五黃位叫災病位，唔知係病到甩碌，甚至乎係有災嘅情況發生啲。如果呢個老細本身嚟講咧係個運程唔好嘅，流年運程唔好嘅，就衰上加衰。OK， 運程好嘅，只不過咧就叫做咧可能封咗你嘅蝕本門，但係都賺唔到錢。明唔明啊？所以必須要好好咁處理呢個正南位。好啦，咁輪到第二個唔好嘅位喎。
第二個唔好用咧，就講緊喺個二黑個病位，呢個叫做病符位，病符就係小病。呢個小病嚟講咧，正就係喺個西北位，所以西北位亦都可以係令到嗰個公司同埋公司嘅老闆係受影響嘅。用嘅方法都係同呢個五黃位同一個方法，就係叫做土生金嚟攝入佢，亦都可以擺呢個可以擺一個小啲嘅葫蘆咁大，因為呢個係第二個衰位，同埋都係擺到第前。咁個 size 咧可以係細啲，嗱個圓形可以細啲 ，OK 咁所以要留意。不過反而更加要留意咧，呢個本身係田位嚟講咧就係一個父親嘅位置嚟嘅。同埋除咗係父親嚟講咧，仲要係個男性老闆係會受影響大啲。咁所以咧，首當其衝病嘅人士咧，一定係應咗喺嗰個男人身上。咁呢個要真係要留意啊！所以必須用呢個方法化，就土生金，就等嗰個呢個二黑位個土咧唔會受影響，受得咁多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第三個位就係正西位。正西位嚟講咧，就係講緊嗰個對卦位，就係個金位，就金克木，就克住呢個三。呢個三係咩？呢個三就係是非位。咁是非位要好留意喎。是非位唔係就係咁簡單，大家講下少少是非就完喎。因為有時咧，如果你喺辦公室嚟講咧，就好多是非嚟講咧，其實會降低咗生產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用嘅方法就係話咧，就要係令到化咗呢個情況發生啦。咁木生火，用火嚟化佢，明唔明？好啦，總言之，如果是非位處理得唔好，就會變官非，所以一定要留意啊！咁你而家呢個嚟講咧，屬火嚟講咧，但係都要同一時間屬火，係咁擺啲紅色擺啲揮春係咁谷紅佢咪得咯咁樣。但係都要小心，因為咧我而家講緊個係流年，流月咧都有機會飛過五黃二黑落嚟嘅，所以我只能夠咧就係用火咧，就唔好咁用得咁明顯啊！咁點樣咧？有一個招式介紹俾大家，其實就係講緊咧，擺咗都冇人知道係擺咗化咗呢個是非嘅一個安排係點樣咧？公司有時咧，你都會係擺啲音樂一啲戲，即係有啲好輕柔嘅一啲樂器或者啲喇叭電視機某一方面嘅嘢，你可以擺。簡單啲嚟講咧，擺啲發聲嘅嘢，擺啲發聲嘅嘢就令到咧所有嘅是非就應咗喺啲物件嗰度，就唔好應咗喺個人嗰度咁咪自然報咗個化是非嘅陣都冇人知咯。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絕招嚟嘅。